斜到氣咯，唔夠水用啊！咁咧，我有去訪問我而家個選區度，啲人好真係冇水飲，冇水嚟嘛，冇水飲，嗰啲咁幫人啊，真係我覺得好慘下噶。我就揾個朋友幫下手啊，佢又買唔到水喎，礦泉水又賣晒，跟住咧就揾個朋友佢係海水廠嘅，咁最多俾到50箱，我哋幫下手咧，我幫手啦，整到200箱都冇。我盡量，咁多謝佢就開人工就揾到200箱俾我，佢仲100箱送6箱，我就攞起個台北3個錦邦嘅，一個就叫錦邦矮啊，一個叫錦邦博法啦，一個叫格拉滿丁巴魯。好在我派嗰日好運咁水到，好似水喉有水利，咁就仲有2個錦邦冇水，就200箱212箱水供俾嗰2個錦邦咯。我每家人派1箱水。即係一箱好似係12支大支嘅，我覺得有幾個老人家接個水嘅時候好感動，你捉住你嘅手啊，多謝嗰啲感動，就好似點講啊？我見到你而家我都好感動，我真係明嘅，真係明嘅。捉住你嘅手，唔知好陰功。係咯，真係明嘅，因為而家大家如果講緊 AI 講緊科技，但係而家仲有人都係因為水其實都冇。而家係2025年嘛，2025年都係面對緊嘅嘢，即係有啲過分啦。係咯，仲有啲明啊。